今日母親節啊，咁咧本嚟咧就好開心嘅。我有兩個仔，一開始咧我就喺我細仔嗰度住，因為我細仔以前啊讀書啊好叻㗎，仲考到大學㗎。哦，後尾畢業咁叻㗎？咗咧，係啊，好叻㗎。哦，後尾畢業咗咧，佢又考上咗事業單位喎。咁叻啊？係啊。嗯，當時我個仔啊，讀書嗰時咧，就俾嗰個不三不四個女人勾引啊！哦，咁當時我個仔讀書嗰時年紀又細啊嘛，係嘛？咁又係叛逆期，咁咧就為咗唔影響佢個學業係嘛？哦，咁我咧就一直退讓，咁我以為等佢好好啲讀書啦，唔好嘈咁多啦，係嘛？點知佢講極都唔聽喎，咁咪。所以咧，咪盡量做佢嘅思想工作咯。哦，咁點知諗唔到我個仔畢咗業出嚟，馬上就娶咗嗰個女人啊！真係小圓，佢都完全唔顧及我嘅感受嘅。娶咗老婆唔好咩？你喊乜柒啫？發瘟咩？阿姨幾廿歲，嗰個女人邊配得上佢啊？點配唔上啊？我個仔係事業單位嚟噶嘛，咁高學歷，嗰個女仔家世又唔好，咁我個仔啊，你到底真喊定係假喊㗎？阿姨，我話俾你知，我人肉搜索你嘅喎。真係好委屈㗎！我覺得而家咁，你睇下我個仔咁高學歷，咁佢又娶咗嗰個女人，佢邊配得上佢？而家我真係好嬲㗎，當時啊！唉，阿姨我都唔知你咩心態嘅，而家娶得到老婆都算好啦。咁我個仔個條件咁好啊嘛，大把女仔揀啊，點會揀得到佢啫？咁而家咪揀咗佢咯，姐姐你仔都冇意見，你咁奄尖做乜鬼啊？阿姨，你而家整上嚟，你仲學人哋假喊先，我話俾你知啊！但係嗰個女仔又冇單位，人又唔靚，又冇定嘅嘢做，你講佢點配得上我個仔喎？咁你個仔中意咪得咯，阿姨。多謝你啊，Kitchen。咁你個仔中意佢啊嘛？咁你仔中意佢嘅，你個姨咧，你個仔又可以養得起嘅咪得咯？你整上嚟整蠱在怪阿姨，你到底有點委屈法啊？你而家咁樣，橫掂當時咧我就好嬲噶啦，咁當時咧我叫我個仔貸款讀書就得噶啦，因為我哋家境唔係好好啊嘛。咁以後咧就話有出嚟做嘢咧，我就把嗰啲錢還翻貸款咪得咯。屌你個姨啊！你仲叫你自己去貸款讀書喎？咁你個仔係咪貸款讀咗書啊？係啊，嗰個女人啊，佢又出咗錢同我個仔，俾我個仔去讀書。啊！俾你個仔去讀書，咁人哋俾錢你個仔讀書唔好咩？咁佢條件唔好啊嘛，佢就係想攀我個仔啊嘛，佢就係想等我個仔功成名就咧，然後咧就飛上枝頭變鳳凰喎。屌你真係啊！一畢業出嚟就真係同嗰個女人結咗婚啦！你講我嬲唔嬲咧？我話俾你知，阿姨，我都唔明白點解你家婆娶咗你嘅，你家庭條件好好噶嘛？咁我個仔起碼有個事業單位啊嘛，呢個條件好優越噶嘛。你個仔點解有事業單位呢？咁係咪你個新抱供人哋嘅呢？人哋讀完大學啦，人哋考到上去啦，你就話鳩柒人哋冇你個新抱，邊有你個仔呢？係啊，當時我個仔咧，佢就話叫我唔好理佢啊，等佢自己咧，佢自己會話事噶啦。咁你個仔都叫你唔好理佢啦，你仲學人哋做綠茶先，幾廿歲仲喺度，哎呀小圓啊，我點樣啊？你以前後生嗰陣係咪咁樣噶？唔係啊，咁但係我為咗我個仔好啊嘛，我個仔點可以娶嗰個咁個樣條件個女仔嘅喎？而家都退咗咯，頂你啊！
你個仔條件好，唔係因為你俾到條件佢好，係因為佢靠佢自己嘅條件強大起嚟嘅，你明唔明阿姨？係啊，收尾咧，佢都係同嗰個女人去領咗證，都唔話俾我知，我都係最後啊，最收尾一個知道嘅咋。你個倒數第一咪？係你好啊，阿姨，你成日話你個仔咧條件好啊，你個仔連讀書都係靠你個新抱供佢去讀嘅咋，你而家仲喺度話人哋條件唔好，仲話人哋黐你金康，你有啲乜嘢金康俾人哋黐啊？阿姨，你屋企係咩條件啊？阿姨，我屋企條件咧都係咯，你唔係屋企咩條件先？你成日話人哋條件唔好，你屋企係咩條件先？請你回答我。但係我哋可以貸款噶嘛？哎呀，全世界都係貸款啦。問題人哋個女仔係供你讀書喎，供你個仔讀書，成就你個仔喎，你成就咗個女仔咩嘢咧？但係我哋當時可以出來先還，唔使要佢啲錢讀書，出嚟先還翻俾佢噶嘛。咁家姐人哋係供咗你個仔讀書喎，係咯。你想點啊？而家已經結咗婚啦，咁你個訴求係乜嘢？你想佢哋做乜嘢啊？我哋收尾咧就好多矛盾咯。有咩矛盾啊？唉，總之就真係難講得遠啦。你慢慢，你快啲講啊！你咪一匹布咁長啊！講重點啊，個矛盾點喺邊啊？咁咧，我個仔咧就同嗰個女人咧喺城區度買咗房啊嘛。佢領咗證之後，咁我個大仔咧又好曳噶嘛，條件唔係好好，讀書冇跟唔上細仔。佢啱啱畢業，啱初中畢業，工資又唔夠。咁你想點啊？佢有個女人就想同佢結婚噶啦，又冇錢。問我細仔。咁細仔講重點啊！細仔就同嗰個女人喺城區度買咗套房，當時咧我就俾咗3萬蚊佢噶啦。啊，唔得啊！振業嗰度好大聲。佢第一胎咧就生咗個女，咁你講重點啦，阿姨啊！你聽佢講埋佢先啦，慢慢地講啊！你講啊！生咗出嚟都係我同佢帶噶嘛。咁一生完咧，年紀咧佢先至嗰個即係嗰個女人先至出去做嘢嘅。咁食啊住啊乜嘢都係食我個仔噶嘛。咁我又幫佢帶細路喎，湊嗰個孫女喎。嗰個女人啊，從來都唔感恩我嘅，每個月兩公婆加起嚟先至俾4600蚊我。哇，4600蚊你仲唔夠啊？幫你湊住個阿哥個仔喎，你想點啊？我大仔前嗰2年就認識咗嗰個女人，佢35歲都未結婚啊，陰公。你個仔啊？係啊，我大嗰個仔啊。哦。咁關你細仔咩事啊？你而家係咪想問你嗰個新抱攞錢俾你嗰個仔結婚啊？係啊，我就係想咧，佢哋嗰套房抵押咗，借啲錢俾我大仔結婚。咁你咪話可以貸款嘅咩？你可以貸款啦，而家有第二次機會俾你啦。係啊，咁喺樓下咧，我哋屋企咧就有一套舊嘅房噶嘛。嗰個女人唔願意啊，話點都要話出省城嗰度買啊。唔係啊，我問你一句啊，咁個女人唔願意，你咪唔好嘈咯，叫個仔咁貪慕虛榮、咁貪錢嘅個女人。但係我個大仔條件又唔好。唔好都算啦，費事屈就啦。咁細膩嘅女人係咪先啊？冇屋就唔嫁喎，俾我咧我就唔儲鳩柒呢啲咁樣嘅女人噶啦。佢又難揾得到第二個。難揾，我自己單身我都唔會儲呢啲咁樣嘅女人啊！我同你講。阿小圓，關鍵係嗰個女人啊，有咗 BB 咧。有咗咪等佢自己生咯，佢唔願意就我邊個叫你嘅睇住我屋企咁鬼窮，仲死去要樓啊要車噶，發瘟啊佢，俾我係唔儲鳩齊佢噶啦。如果佢咁樣，你叫佢就咁嫁咗過嚟算啦。咁我就睇見當時我個仔條件又唔好，咁咪千方百計想叫我細嗰個仔同埋新抱攞佢嗰套房去抵押。
抵押20萬咁俾佢娶落咁差嘅女人，你仲要個細仔抵押？俾我就唔要噶啦，嗰個新抱，你唔好要啦嘛，佢唔嫁過嚟。呢個你個細新抱，人哋肯倒貼㗎，係咪先啊？又肯出埋嗰啲咩嫁埋佢啦，又肯谷埋你個仔啦。同埋你又鬧到人哋，哇一文不值咁樣，仲要人哋抵押又成，你想點啊？哇，係㗎嘛咁冇計嘅喎。咁如果唔娶啊，唔揾佢哋借錢娶啊，陣間我驚我個大仔娶唔到老婆啊！娶唔到啊，算數啦！而家呢個社會係咪先啊？娶唔到啊，算數啦嘛，就咁快快活活咁過一世唔好咩？冇能力娶就唔好娶啦嘛，係咪先阿姨？阿姨啊，我覺得啦，你而家個大新抱啊！你而家個大新抱係嚟黐你金康㗎，佢乜都唔帶過嚟就想嫁俾你個大仔，你已經錯咗一次㗎啦，你今次唔好再錯啦。嗱，我唔係話你貪心嚇，我亦都唔係話你乜嘢，真係㗎，你醒下啦，今次你一定要阻止啊！咁啊，係啊，咁當時咧，我個細新抱咧，我個細新抱就唔願意抵押嗰啲錢俾我大仔娶老婆啊嘛，咁我就同佢嘈喎，咁佢又頂翻我喎，我講佢就係咁頂我喎，頂到我好鬼死激氣喎，咁我咪推咗佢一下咯，咁佢又推我翻轉頭喎，推我跌落地喎，咁我就硬咗佢一腳喎。咁佢收尾咧，佢就話我肚好痛啊！你睇到啊，我肚好痛啊！咁當時咧，我係好細力噶嘛，佢做咩會講肚好痛？佢係咪屈我啊？咁人哋痛就痛噶啦，姐姐。咁我當時好細力噶喎，點會踢到佢好痛？咁你到底想講啲乜嘢？你演戲嘅定係點樣？你自己詐演出嚟嘅，然之後屈你個新抱嘅，你講喎。唔係啊，收尾仲有好多嘢啊！你講啊！發生咗衝突，咁佢後面咧，我就鬥時間咯，去接我個孫啊嘛，接佢個孫我個孫女啊嘛。咁佢哋當時咧就瞓喺個地度，想攞手機打電話咧，我就搶咗佢部手機。佢當時咧肯定係想打電話同我個仔打小報告嘅啦。咁我肯定係唔俾佢打嘅啦，係咪？陣間我個仔又嬲我嘅啦。咁我就攞埋佢部手機去接我個孫女嘅啦。人哋打走翻嚟嗰時，係咪有問題㗎？去到間屋都睇唔見佢。咁你攞咗個手機咁點啊？攞咗佢手機，咁佢後面咧就係去隔離屋嗰度叫人哋借個電話借個手機打電話俾我個仔，又叫咗救護車送咗去家後嗰度。嗰個白大褂咧就話佢要引產。咁佢幾多個月啊？啱5個月㗎啦。佢話嗰個細路，白大褂話嗰個細路冇咗胎心㗎啦。哇！我輕輕踢咗佢一下啫嘛，係咪佢個胎本來就係有問題㗎？點解係咁輕輕踢咗一下就冇咗嘅咧？小圓你話啦，你個發瘟啊！喂，阿靚阿姨，我多口講句啦，我忍你好耐啦。即係點講啦？我唔係話我好斯文嘅。喂，人哋輕輕踢下你，你話啲左膠行唔到咧，你點解釋啊？一屍兩命嘅喎，你新抱喎迷女嘅。哇！係佢喺度炸地啫，邊有咁嚴重啊？你俾我聽兩句啦，聽兩句咯。阿姐姐啊，我想問下你咧，你咧輕地啫喎，人哋踢下你女啊？唔係啊，姐姐，你平時咧應該係一個搞屎搞棍嗰啲是非精嚟嘅，唔係講笑。唔係啊，嗰啲講人哋女啊，唔係女嘅，人哋係女啊。唔係啊，唔係你姐姐，我同你講，你肯定咧喺你哋條村嗰度出晒名噶啦，道是道非。我聽你把聲音，我都覺得係嘅。應該係嗰啲啊。啊，姐姐，我同你講啊，
蛇乜鬼姐，啫我同你講啊，其實你做幾廿歲你都做得衰。如果我阿媽，我肯定係浸喺度坑佢噶咯。你覺得人哋賴你係咪？你等我講兩句啊。啊，嗱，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啊，其實我同你講啊，你做幾廿歲你一定做得衰格噶。你個新抱唔俾你係啱嘅。你有咩理由去道德綁架叫個新抱去搦錢去儲呢個人呢？你自己冇錢窮就算數啦。你唔好害人啦，係嘛？新抱錢都揾唔到。喂，你一你講先，因為我講先啦。兄弟都唔幫，邊個幫啊？邊個幫你啊？你而家出晒名啦，好似小賢姐姐話計，係嘛？你幾廿歲人做到你咁衰嘅，真係小鳩有嘅。你仲喺度，你上嚟做咩？上嚟，叫阿小賢點幫你啊？晒新抱都唔見埋添喎。報369啊！係啊，報佢肯定係坐花廳，係只閪婆。睇醫車有冇咁嚴重啊？有冇咁嚴重？一屍兩命喎，你孫仔喎。阿姐姐，你而家咁樣，我哋係犯法㗎喎。賣皮啊，送俾個攤啊，嗰只閪婆。369而家母親節啊，幫到你。阿姐姐，啊，姐姐你咁樣係違法㗎喎。如果係咁樣，人哋要告你就係咁樣。依家人哋係咪要告你？你講俾我知。收尾佢係想講，佢就要挾我。當時咧，佢要挾你啊去咗醫院咧，佢收尾咧，佢就叫咗佢阿媽過嚟，佢就要我搬走啊嘛，要我搬翻鄉下住喎。咁我當時就肯定係唔肯噶嘛，翻鄉下住，就好難噶嘛，啲環境唔好噶嘛。我個仔咧又係咁呻佢老婆喎，唔呻我講喎。咁我真係覺得好委屈㗎。你唔識跟你大仔咩？你大仔話乜嘢啊？咁佢信佢老婆，咁佢信佢老婆，唔信你係咪？而家咧佢就死無對證，硬屈你係咪咁樣嘅意思？係啊。咁其實你冇踢過佢嘅，你嘅意思係？有踢過，但係冇咁嚴重㗎嘛，係佢喺度詐詐諦諦想屈我啫嘛。仲死都快。嗱，咁如果係咁樣，問題係你有踢過，你自己都講啦，踢咗咧，即係有問題㗎啦。我同你講，人哋醫生話有問題，你就入去坐監。係咯，你就去踩醫車啦，過母親節啦。嗱，周身屎啊！嗱，而家嗱，跟佢大仔。哇！如果我老母啊，我就叫佢又去食屎咯。你講啊。文練啲啊。係啊，佢講咧就裝有佢屋企裝有攝像頭㗎。如果我唔搬出去嘅話咧，佢就攞嗰啲證據出嚟，去369嗰度揾。啱啊！咁佢講得啱㗎。啱啦。喂，阿亮姐，我真係好低調嚟講，我如果做到你聽㗎，你肯定係家唔會俾你講嘢添喎。咁佢而家係要報案係咪？你到底報定係唔報？定係你就咁走咗咧就算數？找得到咩？佢係想報，但係佢如果要我搬出去住，如果唔搬出去住，就算啦係嘛？咁你搬出去住啦，阿姨，其實對你都好事嚟嘅。最大寬容添喎。但係搬出去住，第日我又點睇得見我個孫啊？我入都好啦，你跟你大仔啦，我翻屋企住，環境好差噶嘛。唔係啊，阿姨啊，因為咧你揀咧，全部人都見唔到你入去咧，就坐花廳。咁因為咧你就絕對就坐花廳咯。你咧翻鄉下住咧，就見唔到你個孫。咁你自己兩樣揀一樣。其實你翻過去，你偶爾去睇下都得嘅，唔好為難個仔啦。今日母親節，明唔明啊？如果係我做佢仔，我要門口唔俾佢入添喎。咁啊閪老母啊！我掛住我個孫，我唔可以入去，又唔可以翻老家㗎。唔得㗎，姨。聽人哋阿媽啊點講啊？咁佢媽咪都唔想同你住啊，你嘅新抱都唔想同你住咯。咁你點要夾硬先呢？喂，你大仔咁好啊，跟你大仔啦。我同你講啊嘛，而家阿姐姐我同你講啊，仲有一個問題喎，你而家你呢個新抱見唔見得順咧？你有個咁嘅家婆，邊個夠膽入去你家門啊？嚇？你仲自己嘅？我同你講啊，人哋趕你走啦。而家我同你講啊，你衰唔衰啊？你做幾廿歲做成咁樣，你衰唔衰？咁點辦？喂，大家女人係嘛？冇得辦，冇人幫到你。咁啊，你輸唔輸喎？唔教你㗎，你啲咁衰格嘅人，邊個教你啊？我教你食屎咯！係啦，冇錯，哎只大佬講，直頭叫你食屎。多謝你啊，呢個匿名連拉嘅。
你做人出嚟，你做幾廿歲做成咁，如果你話第二個新抱見到你呢個咁嘅家庭，我鬼入去啊，好冇？啊，有咗 B B 係點啊？你行嘅道德綁架個新抱，要俾錢人，呢個新抱會買嘢嚟，你冇本事唔好出聲啦！嗱，你而家你照唔照假？成條村都知晒你噶啦！你個新抱肯定嘅兩個問題，要麼你喺度，要麼佢就同你個仔離婚，你信唔信？多謝晒啊！呢個匿名連麥，多謝禮物啊！嗌隻閪婆咧，人哋對個女啊睇下點樣啊，肯定佢唔舒服。阿姨啊，阿姨咁樣啦，咁今日母親節，我亦都唔想你難做嘅。你咁樣啦，你搬咧，你就搬咗到咧，就搬出去啦，翻去鄉下。然之後咧，你個大仔如果佢儲得到嘅，你就幫佢籌孫啦，你都就嚟籌孫啦，唔好走去嗰度搞屎搞棍啦，明唔明啊？而家仔供電，就叫個細仔來。嗰個細仔同我貸款啊，真係如果唔係真係，你唔好咁樣啦，阿姨，你有冇良心㗎？其實咁你係咪咧？細仔係大龜嘅先知，係咪執翻嚟嘅？係咪路邊執翻嚟嘅？同樣係我生嘅，但係我兩個想別口㗎嘛，唔係話大聲。有個娶唔到點辦啊？咁娶唔到咪娶唔到咯！我哋直播間有幾多人未靠本事嘅結婚係靠本事，唔係靠我第二個仔有本事，係靠我自己個仔有本事。你邊個有本事嘅你就邊個儲老婆，咁你冇本事嘅你儲乜柒老婆啫？人又老錢又冇，係咪先？係間屋都爛埋啦！走咩佬啫？老婆要走佬就走佬咯！你咁樣嘅人，你話我入到你家門咧，我就家門不幸噶啦！屌啦！如果我同佢對親家，我肯定送佢去花廳咯。你聽唔聽得到啊？而家你個新抱冇話要咩啊嘛？要捉鳩齊你入去啊嘛？係咪？有仔有女係咁嚟噶嘛，相互間幫助咪好應該。你個新抱有冇話要捉你入去啊？兄弟如手足啊，有啊，兄弟要分啲噶。一係就報369咯，一係我搬走咯，我唔搬。咁你唔搬，你搬定係唔搬咧？而家人哋話唔搬咧就要告啦，告嘅立案嘅，你要坐監噶。阿小袁姐咪嘈先啦，我叫佢大家同你一齊住得唔得啊？傻嘅。咁如果點算啊，小袁？嚇？走翻去同你個大仔住啊！我又唔想，我都唔想你坐監。我希望佢坐添喎，唔加分啊咁得喎。咁你睇下，走翻去我個細仔咧就肯定唔同我貸款嘅啦。咁我自己冇本事又拖累個細仔。大仔個女朋友又有咗小西瓜咯，咁點算啊？唔可以係。關閪事啊！你又聽到人哋一屍兩命，爭少少。都唔知衰嘅，真係唔識點算好咯。人哋咪教咗你咯，姐姐，你係唔識聽中文定係廣東話定係點？可能你啫喎，你隻細仔好偏你喎。如果係我做你親家，我見佢大碗都冇得做添喎。點？啊，你出嚟聲，阿姨，你講下。阿姨啊。哇！你講乜嘢？換位思考你講話講一句啦，啲唔係乜收入嘢。又唔穩定，咁點算啊？佢個女朋友又有咗小西瓜。咁佢點講咧？阿姐姐，你個大仔收入唔穩定嘅，咁你幾多歲啊？你仲可以去打工啊嘛，做保姆都得噶嘛。你可以做環衛噶嘛，你可以搞衞生噶嘛，可以擔屎噶嘛。其實我哋好多嘢要做噶。小燕姐，你教佢去個巷仔嗰度着靚啲。講呢個都冇用啦，佢都已經50、60歲啦，創造未來。佢係要揾快錢啊嘛。唔係話揾乜嘢錢，阿姨你走去做嘢啦。如果既然係咁樣嘅，你又嫌佢俾家用俾得少嘅喺嗰度做嘢，啱唔啱啊？傻咗未好翻嘅，嗰啲人啊。阿姨，本身佢哋個家庭都一個月俾4000幾蚊家用佢啦，你哋都唔記得咗啦。咁你而家走咗翻去，人哋係唔會俾你嘅。我同你講，你新抱係唔會俾你嘅。佢踢咗佢人哋個係啊！我逼佢去貸款俾我哋，咁佢就話：如果唔係咧，就要同我個仔扯簿仔；如果係我哋逼佢貸款嘅咧，就要同我哋扯簿仔。咁你個仔制唔制啊？你個仔會唔會為咗你佢個大佬咧，同佢自己老婆離婚啊？你覺得？我唔知啊。
咁我覺得應該唔會嘅，因為佢一去嘈，我阿姨你聽我講啊，你想唔想你個細仔老有所依啊？佢一去嘈，如果佢有你呢啲咁樣嘅視頻嘅，佢走去舉報你去個單位，佢事單位佢都冇得做。你知唔知啊？佢就淨係話攞住嗰個監控嘅視頻，佢話如果我哋唔聽佢嘅，佢就去咩369嗰度噶啦。正確。咁佢講得啱唔啱啊？咁人哋咁樣去做，咁你係咪整到個仔都冇嘢做啊？個細仔都冇嘢做啊？你個大仔已經咁樣啦，你想唔想個細仔都冇嘢做啊？咁到時候咧，你釘雞密實邊個處理你啊？你有咩病痛嘅？你而家仲後生，過多10零20年咧，你周身病痛入醫院都冇錢啊！你哋自己貧窮咧，已經百事哀噶，你明唔明啊？校通單啊，可能有問題添喎。知啊，冇錢真係好難噶，我都知道噶啦。咁邊個叫你自己咁冇能力啊？成世都唔發達啦！邊個唔想發達？我都想成億萬身家噶。咁做咩你唔發達啊？喂，我叫我都聊招下先。咁唔發達，你做咩唔自己檢討你自己呢？叫我都聊招下自己，冇閪樣先嘛。聽我把聲就知咯。你明唔明啊，姐姐？叫我閪樣先。明白。你快啲翻去啦，唔好講咁多啦。你走咗上嚟咧，我一早掟你入去啦噃，仲得有機會就傾偈啊！你今年幾大啊？創造未來，同佢差唔多啫。咁你自己有個新抱，你會點啊？喂，我啊冇嘢喎，和諧喎。和咩和諧啊？你儲咗新抱未啊？咁多事喎，你做關我咩事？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啊？你咁樣去搞咧，如果俾我咧，你唔使知做我家婆啊！如果我肚有5個幾月，你搞到我冇咗嘅話，如果我就算我親家如果係對我女咁啊，我啊整到佢好鬼舒服添喎，坐翻聽噶啦。知道噶啦。多謝小圓姐姐。你自己諗啦，姐姐，你自己諗啦啊！我練過第二個啦，唔練你啦。今日母親節講埋晒呢啲嘢。好啦，多謝小圓同埋國家啲人點醒咗我咧。費事你影響啊！影響今日母親節快樂嘅人哋。係啊，今日母親節啊，好唔好？好啦，大家。我話要我做你個細仔啊，我絕對係老媽子都唔叫啦，我唔踩你出門口嗰度啊。唔係啊，你創造未來做乜鬼啊佢？我係咁粗噶啦。咁我放翻你落去啊！創造未來啊！好，唔會哦，拜拜。拜拜。倒數第一咪你好。你好毒啊，老虔婆。點解你會喊嘅嗰個？冇喊啊？唔係啊，我聽到你喊嘅，點解？冇，我冇喊。屌，你又演戲啊，唔係啊？冇啊，我邊有喊啊？我見到你個心好難受喎，你唔係真係好難受喎。伸咗個懶腰啫，我話嗰個老虔婆好毒啊！有時候佢應該係嗰啲好諸事好八卦嗰啲女人嚟嘅呢個姐姐。唔係啊！你聽到佢把聲知啊？你知唔知啊？即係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媽嚟講，覺得佢係唔合格嘅。唔合格噶，本來就窮。然之後後邊更加窮，而且呢啲人咧，你掂佢一下咧，應該係你要賠緊錢噶啦。佢已經係唔做晒成套檢查咧，佢係唔會翻出嚟嘅。只要你碰得到呢個姐姐，好似咁樣，你食錯少少嘢，或者佢食咗你少少嘢，佢行到嗰度，如果佢食咗一隻鴨蛋或者食咗一隻雞蛋，咁就死啦。係咁即刻肚痛，即刻走去照 CT， 即刻呃人哋一大筆錢。呢啲人真係交唔過啊！又自私啦，又毒啦，又貪心啦，即係樣樣都俾佢佔晒啦。你話佢個仔以前讀大學嗰時，佢都唔出錢，叫個仔自己去貸款讀書。我唔知點解可以做家長做得咁嘅情況。呢個風箏應該認得出嗰個人啊！嗱，啱啱嗰個阿姨把聲好似我鄰居把聲咁樣啊！嗱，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眼鏡啊！我想問下你嗰個鄰居係咪咁惡毒㗎？好惡毒，真係好惡毒。你嗰個鄰居係咪咁惡毒噶？我唔知啊，因為係唔係我隔籬啊？唔係我隔籬，啱先嗰個朋友仔嘅隔籬係咪啊？係咪啊？收聲，你連咪嘅就連咯，直播間嘅朋友仔。嗱，咁個人咧花咧1蚊雞咧都可以連上嚟嘅。咁你想分享故事嘅都可以分噶。咁我放呢2位朋友仔落去先，好唔好？好，拜拜。好多謝晒。
哦，連下呢個叫做 TY 嘅啦，振業連上嚟，費事嘥佢1蚊雞啊！你好啊 TY， 喂，係你好啊 TY， 你好啊，姐姐嚟嘅喎。嚇 YT YT 啊，唔好意思啊 YT 睇錯咗啊，發雞盲點啊？我想買白膽。